係啦，咁就如大家所見啦，咁呢個就係最近喺池袋地鐵站附近有一個出口咧，就放咗呢個高達閃光的哈薩威嘅嗰個最新電影版嘅廣告嚟嘅。咁我自己都係見到呢個廣告，我先知原來呢個閃光的哈薩威嘅第二部已經就快要出啦。因為我上年2025年嘅9月、10月又去睇電影嘅，當時係有見到呢一部閃光的哈薩威係有放廣告喺個電影入邊。但係當時寫嘅咧就係 The Next Winter 會出嚟，即係下一個冬天。咁當時我就以為啦，係講緊2026年嘅可能11月啊、12月先會出嚟嘅。點知原來係喺2026年嘅1月就已經出啦。咁呢套閃光的哈薩威嘅第一部咧，其實我喺之前係有去電影院睇嘅。咁當時咧為咗儲嗰個入場嘅特典啊。咁就係去咗個電影院睇咗成20幾次嘅，係超過20次，我可以數翻出嚟添。咁而家出咗第二部呢，我都有諗住去電影院睇嘅，咁所以就去買咗預售票先。咁前2日呢，我就已經趁放工之後呢，去咗嗰個公司附近嘅戲院嗰度買咗預售票噶啦。咁預售票呢，佢係有個特典跟翻嘅。預售票佢有分2種啦，咁第一個咧就係呢個送哈薩威嘅大頭相嘅一個 folder 嘅，咁但係咧佢呢個卡咧，佢呢個預售票嗰個卡咧就比較樸素啲嘅，黑底白字嘅啫，冇公仔圖案嘅。咁佢另外一款咧就係送呢個。佢嗰個駕駛嘅機體啦嘅嗰個 folder 咯，咁呢一個版本咧，佢就會送一張嗰個電影嗰個卡啦，係有嗰個主視角嘅圖喺度嘅，即係同嗰個宣傳單張上面嗰張圖一樣嘅。咁但係咧，今次我覺得比較遺憾嘅係咧，佢有一個咧畫工好犀利嘅，叫做內田普拉博嘅一個畫家咧。佢上次第一部嘅時候咧係有一啲特點，就係佢畫嗰個封面圖噶，但係今次就冇。今次係無論係宣傳單張啦，定係嗰個特點咧，都冇佢嘅畫作喺上面啦。咁我就覺得比較可惜嘅，因為我自己係好中意。嗰個內田普拉博佢嗰個畫風嘅，我覺得好有氣勢嘅，同埋佢睇得出佢畫工好犀利嘅。咁但係今次就冇特點，係暫時嚟講啦，冇嘢係有佢嘅公仔喺上面啦，我就覺得比較可惜少少啦。咁同埋佢嗰個特點嗰個花個夾咧，佢嗰個感覺比較樸素啲咯，就白底，然後有嗰個角色嘅動畫用嘅嗰個圖喺度啦，但係如果係內田普拉博佢畫嘅嗰個 artwork 嘅話咧，佢就非常之有氣勢嘅，可以我擺翻個相喺度俾大家睇下就知噶啦。咁今次呢個閃光的哈薩威第二部咧，佢嗰個副標題叫做赫爾克的魔女啊。咁佢總共有3部曲嘅，呢個係第2部曲。第1部曲咧喺幾年前2021年嘅時候就已經上映咗噶啦。咁我自己其實就冇睇過呢個原作小説嘅，所以我都係入到場先知佢個故事係講乜嘅啫。喺度就順便講下我之前睇第1部嘅時候我自己嘅感想啦。咁以下可能係會令人有少少唔開心，如果你係粉絲嘅話。因為我自己咧，老實講就麻麻地嘅覺得佢畫工係，我覺得係好好嘅。咁但係就佢個故事本身，可能佢未到戲肉啦。咁佢都係喺一啲介紹角色階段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個劇情嘅張力係比較少啦。整體上嚟講係覺得比較悶嘅，老實講。咁我一直都以為會唔會只係得我一個係覺得比較悶啦。因為我之前有邀請過一個朋友一齊去睇嘅，咁佢係女仔嚟嘅。因為我當時係想攞嗰個特典嘅，咁我就邀請佢免費睇啦。
咁但係咧佢睇嘅時候，我有留意佢個表情啊，間唔中。咁佢個表情完全係好專注咁睇緊出嘢，係完全冇瞌眼瞓嘅喎。但係我咧因為我為咗攞特典，我係睇咗超過20幾次嘅。咁我睇咗20幾次入邊咧，其實有好多次我都係瞓着咗嘅。尤其是佢有個位咧，我呢度唔劇透啦，但係佢有一個位咧係真係我睇咗20幾次入邊，起碼有超過一半係會瞓着咗嘅咯。咁所以我有留意個朋友佢個神情咧，其實佢係好專注咁睇啦，完全冇瞌眼瞓嘅喎。咁但係我就瞓咗好多次啦。咁我有諗過會唔會係我嘅問題咧？Is it just me 啊？咁但係後尾咧，我同另一個高達粉咧，即係高達迷啦，咁就同佢傾過我呢出嘢啦，聖光的黑撒威第一部啦。佢都話：哇！呢套戲咁悶，你可以睇到咁多次，點解可以？咁我就覺得可能未必係得我啦，覺得佢比較悶啦第一部。但係就可能真係要睇人咯，因為佢入邊有啲處於要解釋呢個世界觀嘅情況啦，亦都要介紹啲角色佢哋本身嗰啲資料啊嗰啲啦，咁可能就會比較悶少少第一部。咁我期待第二部會比較精彩啲。因為我未睇過小説，所以都唔知佢個內容會係點樣樣嘅。咁但係就可以期待一下嘅，應該我覺得。咁佢其實入邊啲角色咧，我就自己冇乜邊個係特別中意嘅，講真。咁同埋機體設計咧，我自己都係覺得唔係我杯茶啦。因為佢嗰啲機體嘅設計實在太大嚿啦，大牛龜咁樣，即係有啲手短腳短，然後個身又好大嚿咁樣咧。尤其是佢嗰部紅色同泥黃色結合嘅嗰部 Maxa， 嗰部 Maxa 咧對我嚟講咧真係高達機體設計上面比較奇特嘅一部啦，就對我嚟講就真係接受度比較低啲嘅，對我嚟講。所以佢啲機體設計啊、人物設計啊，其實都唔係我杯茶嚟嘅。咁我真係純粹係睇個故事嘅啫，嘗試睇下會唔會有啲乜嘢精彩嘅劇情啦咁樣。咁但係因為買預售票咧就有特典啦，咁所以我都係有買咗預售票先嘅。咁就係啦，睇下星期五1月30號，我可能會去睇下先嘅，因為佢咧第一彈，如果你睇 IMAX 版咧，佢就會送一個poster 嘅，所以我就有考慮緊要唔要1月30號嗰晚就去睇啦。如果有睇嘅話，就同大家報告翻我嘅一啲感想啦，咁樣。叮叮，說時遲那時快，話咁快咧，我就決定都係買咗張飛先啦。因為咧嗰個 IMAX 咧，我就驚佢送嗰個海報咧會好快冇晒啊。咁所以我就決定都係星期五睇咗先，攞咗張 IMAX 限定嘅海報先再算啦。咁我發現咧，原來有啲戲院咧，佢因為咧開場比較晏啦，咁就例如呢個牧場嘅戲院啦，佢係9:08先開場啊，咁就變咗咧佢有個優惠價喎，佢就叫做 Late Show 優惠價，即係晚間場啦。咁平時咧，如果你係睇正常嘅 IMAX 咧，佢係要喺正常票價1900 yen 上面咧再加翻500至800 yen 先得嘅。咁但係咧呢個晚間場咧佢有特惠喎，佢就只係加200 yen 就得咯喎，係非常抵喎。咁於是就覺得可以睇咗先啦。同埋咧，因為我屋企咧其實就喺呢個戲院附近嘅，咁所以就算佢散場咧已經11:08咧，我都係有車可以翻屋企嘅。大丈夫。咁所以咧就我決定咗都係去第一日上映就去睇咗先啦。
咁我睇完如果有乜感想呢，我就盡快出條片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咁就到呢度先啦，暫時。